好，拍翻個開頭先，就係呢一個 CS Workshop 啊嘅台灣分部。咁有片睇啦，一齊開箱就係呢一個最新，啱真係新鮮滾熱辣收到嘅 Lamousin Laboratory 嘅耳機後級啊！佢堅稱係要用呢個講法啊，即係因為我嘅想法就係一個二擴大冇 volume knob 㗎啦，即係冇音量調節啦。咁但係咧，佢嘅講法就一定係叫做音響後級啊，係呢個叫做 high bar 音響嘅耳機後級啊。咁我直接開啦，係懶得剪啊，分分鐘條片看到最後就咁出。因為咧呢個咧，大家舊年喺今年喺 TPAF 嘅時候咧，就見過個 prototype 啦。如果有嚟台北個 TPAF 咧，其實你就會分分鐘係有試過個 prototype 嘅。但係其實咧個聲係完全唔同嘅，因為佢直頭係加多咗1倍嘅電路嘅。咁呢度開俾大家睇啦，一貫嘅作風，奶茶就有跟翻好嘅包裝啦，而且咧，喂〜英式電源線喎，真係香港版就跟翻英式電源線俾我哋喎，好好喎。咁跟住就係呢一個 power supply 啦。咁佢之前就冇俾我嘅，今次呢個又跟埋啦。咁就用翻 IEC 嘅。哇，靚嘢嚟㗎，Maxwell 嚟㗎，冇跟平嘢啊！呢隻牛係唔係嗰啲淘寶牛嚟㗎，呢係台灣牛嚟啊，正嘢嚟啊！呢架18 W 1.38A 啊，25火，即係佢都係 switching power， 但係佢係名牌子嘅。咁我哋一齊開呢個啦。咁我會喺拍完呢個開箱之後咧，就會 send 呢一部翻去香港俾阿卡圖兄㗎啦。咁香港咧聽日就會有現貨嘅。咁但係呢個聽日呢條片幾時出咧？我係答你唔到嘅，係好靚啊！有個錶，有個，等我一陣啊，我插着佢，拍着個錶去俾大家睇下，做下效果先。OK， 咁啊，錶喺呢度啦，嗱 ，close up 睇一睇啦。咁呢個咧就係個錶啦。4片 XLR 輸出 only 係咪？佢又翻呢一個 ground port 啦 ，DC in 啦。咁你喺呢個4.4咧係輸入啊，係輸入嚟嘅。咁同埋正常嘅 balance in 啦。咁本身個 prototype 咧應該係得 balance in 嘅，就即係 XLR in 嘅，就冇4.4 in 嘅。咁今次就係有埋個4.4 in 啦，喺真正呢個 production 版上面。好，咁我哋按一貫 CS Workshop 嘅慣例，都係中意打開佢講下先好啦。咁而家打開咗之後咧，大家見到啦，個 grounding port 咧，佢唔係接翻喺 DC 嘅位置嘅，佢係接翻喺4片 XLR 附近嘅地位嗰度嘅。咁理論上應該係會最大嘅方式去帶走一啲noise 啦，即係真係 grounding 嘅東西啦。咁呢個就係個錶嘅電壓，咁同埋呢個就係經過錶嗰個信號啦。咁呢隻錶咧，其實係靚仔嘅，佢係好有嗰啲軍用嘅味道嘅。佢唔係就咁話要加個 circuit，然後嗰啲 analog 錶嚟嘅，即係嗰個好新式嗰種磁控錶嚟嘅。咁當然呢個其實都要行磁嘅。咁然後啦，到部機嘅位置啦。嗱，本身咧，其實咧個機嘅 size 咧，如果喺之前嗰個叫做套件版嘅時候咧，係細好多嘅，同埋咧全部都係得一半嘅啫。咁而家咧無論係呢一個所謂嘅晶體管啦，本身係total 只有4粒，而家變咗 total 8粒，所以會大咗1倍嘅 currents 啦。電容方面咧，嗱。今次奶茶咧就用翻一啲比較
貴少少嘅，同埋所謂叫做 audio 使用嘅一啲嘅電容嘅，即係譬如呢啲翻高啦，同埋呢隻就係我都好中意用嘅。呢一個就係一樣係 Digicon 嘅，但係我唔記得咗係應該叫 UG 定係 UGE 咁上下嘅一個系列，因為我好中意用呢個個聲音係我覺得係比較啱我聽啦，我唔評價任何音色啦，係啦，咁跟住呢啲就唔好，你哋唔好用，因為其實係要教嗰個電瓶嘅，係啦，咁佢有教我點教嘅，咁呢邊就 fuse 啦，咁然後基本嘅一啲 op amp 啊，成個樣嘢，咁呢部機就冇得俾你自己換 op amp，因為你一係就要換呢兩粒 op amp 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咁除非你自己焊個咗落去，或者叫我幫你焊個咗落去，咁你然後就俾你換 op amp 去玩咁樣咯。咁否則咧就係唔 suppose 換 op amp 嘅，因為可能佢本身18 W 佢再正負壓，可能正負18咧就會比較容易燒 op amp 啊。因為正負18就等於以前阿冰嗰個做法咧，你插 Muse 02啊燒硬嗰種嚟嘅。咁有 protect 啦，有 relay 啦，咁變咗就唔會話有直出電流嗰個問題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一部咧個聽感咧就留翻俾卡圖兄去講啦，我就唔試啦。